Hello，唔该，关晒。喂、huh?，杨怡去唔去厕所？啊，啱啱屙完翻嚟啫。你屙咗啦？咁快嘅？我未屙，我都屙咗啦。切，点解要一齐去屙嘅？<laughs> 点知啊，女人系咁嘅，女人系咁嘅啦。系咯，其实有冇男人一齐去厕所嘅咧？<laughs> 我有听过啲男人，我系揸揸水啊咁，跟住 <laughs> 就一齐揸揸水，就一齐揸啦。即系点个头，跟住就去啦。系啊，其实都唔，咁，即系唔系净系女人啦，男人都会嘅啦，系咪先？冇错啦，我哋今次就系讲厕所、厕<廁> <laughs> 所、clean <laughs>、厕、神、everything、everything 啊包厕所、everything 啊包 clean。系啦。 咁咧，其实我想，我哋之前咧已经度咗呢个题目嘅，咁但系好似好散咁。头先 Y Y 就话唔系，其实有啲都可以连埋，不如讲啦，即系、就是、哦下。哦我哋喺厕所就决定要讲厕所，冇错<錯>，系啦<的>。咁去厕所其实即系、就是、日常。

你一個屋企，我打你最少啦，都一家四口啦，系咪？或三個人啊？三個人啊，即系你阿爸阿媽你咁嘅時候咧，哇！但系咧，我就唔知點解有啲咧就最中意喺你咧翻工嘅時候，佢就閃出嚟用咗個廁所，然之後咧就我而家翻工啊，跟住佢就話：哎呀，屙屙先啦咁嗰啲，或者屙屙尿都算啦，屙屙屎就大硬惡啦，因為你仲要等噶嘛。你屙完屎有冇人會屙完屎即刻入去啊？ 好难啊！除非我都好急啦，或者戴防毒面罩啦，忍住度气咯，戴口罩唔掂啊，唔得、啊，一唔得啦，唔得、啊，戴防毒面罩，咁佢烂屎我真唔得。系啊，<laughs> 所以其实我觉得咧，诶，第二啲国家咧，你唔知系个日本都系嘅，佢哋有啲厕所系分开嘅。 即係佢廁所分開咯，係啦，譬如沖涼喺一個房，廁所另一邊喺一個房，咁其實我覺得咁樣幾好嘅，因為屙屎嘅人就可以喺度屙，係你屙你慢慢屙啦，我就可以刷牙、洗手啊，同埋大家係唔會影響大家，唔會聞到陣味又唔喺隔離咯，即<了>、啊、我覺得呢個設計係唔錯，不過、這個、香港咁細，<了>我嘅夢想係兩房兩廁。 两房两次，哇！你知唔知两房两次几多钱啊？两房一套都已难啦，但系咁样好烦噶。你咁一间屋，你要清洁两个厕所都好攰。其实清洁厕所都好咩噶嘛，系真系好辛苦噶。我成日都负责。我唔紧要一个，但系如果有得分开咧，我觉得都唔错。同埋，其实我想讲翻 Y Y，你话诶好烦啊！你起身嘅时候，即系你想出门口咧，你屋企人去厕所啦。我以前都经常发生呢个啊叫啊叫到爆炸。 咁但埋反而其实咧，<吧>有个点解会佢哋会咁？系因为可能你起身嘅时候咧，佢听到你嘅声音，佢醒咗。嗯。咁人类就系咁，一起身诶、欸、醒咗就想去厕所啦，系咪？系啊。所以佢就会出嚟快过你，或者骚扰你去紧敲门啊，就会形成呢个咁嘅状态咯。咁但系都好烦，冇得<的>解决嘅，除非真系咁啱你哋嘅时间系分开嘅，可能佢出咗门口你先起身。系<的>。诶，但系咁。 我咧就譬如我朝早起身嘅时候就同我阿妹咧其实系差唔多时间撞车啦就，咁咧我就听到佢咧继续瞓咧我就继续瞓，佢嘅有动静要去厕所我即刻弹落去。咁点解你听到佢继续瞓嘅时候你唔起身？系咧去咗先呢？因为我想瞓多阵啊嘛。唉，因为撞车啊佢都未啦，唔系<的>等阵先，佢<的>要食支烟噶，哦、所以我去咗厕所先嘅。咁我就觉得咧呢、這个系一定要大家夹咯，即、就、系、是、你话如果你话有一种咧就系佢真系搞。嗯 搞长即系系咁啱，哎呀唔得啦，你可唔可以出嚟俾我去？咁我觉得呢种呢种应该唔会日日都发生系嘛？同埋有阵时去厕所仲要唔系讲紧，即系唔系我排出嗰件问题，可能系你洗面或者刷牙或者系冲凉嘅时候就，跟住就哎呀,哎呀快啲啦，好急啊咁样样啊系咪？系啊，所以其实对我嚟讲，我反而有阵时喺出边去厕所，我仲感觉好舒服啲，唔使争。你讲喺街啊？即系<是>。 唔系，即系叫你喺条街度屙，唔系，我意思喺外边公共系啊，公共嘅厕所，即系唔系公厕咧，即系商场嘅，系系啊。当然我哋我有啲理想屙屎嘅地方嚟问我，即系你有个诶 list 嘅，有个 list，冇错，啲理想嘅厕所。例如去旺角就要去边一个厕所？嗱，其实你讲喺旺角嘅话，系咁样咁样讲嘅话吓，系啦。旺角好多地方都冇厕所噶，系啊，我都觉得系啊，系啊，唔系污糟，所以我经常就系话。 诶、呃，你要去咧就去嗰个朗豪坊，啊、你屙咗佢先，跟住就唔好谂住有得屙啦。朗豪坊仲要拣边一层、边一个厕所啊？如果朗豪坊咧，其实最干净咧系上边上咗层电梯上边嗰啲啊，系啊，嗰啲系最干净、最干净，同埋唔使排队。系因为佢每一层都有。 好多啊！咁但系如果你净系借厕所，你就行到嗰度就已经都吓，变行埋街咯。我会噶，但系因为其他地方都冇。假设咧，我唔知而家仲有冇人行嘅新之城咁啦。嗯，好似有嘅。新之城有厕所，但系就，有咁味咯。系啊，咁你最接受唔到系点咧？最接受唔到、最受、最接受唔到嘅厕所都唔系香港嘅，系喺大陆我去个大陆噶咯，系点嘅？ 咪真系一个窿，好粗咯啲啊！咪其实我觉得一个窿有个坑都算，<的>即系第一个个窿你屙啦算，最怕系一啲咧佢系一个厕所，但系佢好残旧噶。 哦，同埋一啲郊野公園嘅廁所都嚇死你。哇，系啊，系郊、啊、<事>野公園係好恐怖，有蜘蛛啊，系啊，你驚嘅驚有蟲啊，系啦，都算啊，乾、那、唔、個、乾淨沖唔咗次，一定冇廁紙都算，有都你都唔敢用啦。所以如果有朋友約我去 camp 嘅話，我係會拒絕佢嘅，真係我好驚嗰啲我咧覺得你頭先話內地嘅廁所好，真係好恐怖。其實咧係嘅，但係我覺得佢係以味為取勝，即係佢嘅味好臭啊，因為。<laughs> 都唔系，佢各方面都去到顶级噶啦，<的>以污糟嚟讲。去过一个厕所喺大陆啦，你讲话好臭咧。佢个味真系你未入去啦，远处。死咗啦！我已经知道，诶、欸，嗰、那个系厕所嚟嘅，<laughs> 因为你闻到嘛。 好啦、啊，啊、但系咧，你有陣時可能咧，點解會去呢啲廁所？係因為可坐一啲長途車啦。跟住話：呢度、欸、有廁所啊！如果你唔屙咧，唔知去到邊度先有啊。呃、硬住頭皮屙啦。跟住我入到去咧，有一次係好似係去誒嗰啲大陸旅行啊，山頭嗰啲啊，唔知、啊、記咗邊度啦，係同屋企人去嘅，啊、十幾歲嗰啲啦。跟住佢就又係咁講喎，咁、那個個就排隊啦，就去咗一個咧。佢意思就係話架車隨便去咗一個，就是。 店铺咁嘅就问人哋借嘅，因为咧好、嗯、长嘅车程嚟嘅，都系荒山。<樣>其实如果咁我成个荒山野岭哦，啊，系系啦，但系咧咁佢就话啊呢对呢间铺入边有厕所，咁我哋就入去啦。系<是>，嗰间系间士多，好旧嘅。然之后就边度厕所咧？咁 <後面 S 1> 我就求其啦，同我阿嫲一齐行去，因为我陪佢去都要，我咪我都去啦咁啦。 我一見到咧就係好恐怖啊！就係呢一個士多嘅後邊有一個屋仔啦，屋仔就冇乜燈啊，有一盞好黃色嘅燈泡。唔知吊嚟做乜嘢？你又冇啦，跟住私燈啊有個人已經排緊啦，個阿姐。跟住我就同阿嫲行嗰個時嘢！跟住咧佢就打開啦，就望一望。啊！我都係唔去啦，阿嫲。你仲係唔得嘅喎？你唔去一陣間咧就會賴㗎啦，咩咩咩咩跟住我真係去唔到。 系好臭，同埋个鼻系好恐怖，系黑掹掹啦，污糟邋遢，有个窿啊！学你话斋，你唔好望个窿下面系咩添啊！唔系你咁样讲咧，我就即系醒翻起咧，即系你你唔你你,你阿嫲话唉，你唔去一阵就点噶啦，系咪？话佢唔得噶啦，你好难顶啊嘛个厕所系咪？系啊！我记得我再细啲咧，四五岁嗰阵时，我就喺屋企人又系喺大陆嘅搭嗰啲长途车啦，翻、啊、去探亲戚，我就死都唔去啦，系咪？系。 途中我真系好急，赖咗。我阿妈咧就系咁闹我，<是>打我就系啦。咁我阿爷就带咗我落车，就喺公路上就去厕所啦。跟住我阿妈叫个司机开车，点解啊？因为佢唔等我咯，因为我我话诶唔去厕所，但系最后要去厕所咯。系<是>，然后我就。 优酷啦，狂追噶，请个车已經开咗啦，喜剧嚟噶呢个，系啊，<的> <laughs> 我阿妈就整咁样恶毒咯。不过我而家你讲起咧，你有冇发现咧？我唔，你应该冇试过喺街屙尿啊嘛，即系冇人试过。你有冇发现以前系有啲咁嘅嘢噶？喺街屙尿，好、就、似、是、法国咯、<laughs> 意大利咯又唔系啊？即系我意思系。 有阵时咧，啲细路因为好急咧，咁唔文明嗰啲咧就会话喺侧边。以前多啲噶，真系冇凑过细路咧。我而家咪咁，你之前仔啊，好多内地自由行嘅时候都多嘅。系，我见我袋装住啲尿，啲以前咧我都见过。而家谂翻嚟都有呢个画面，唔系一个唔好新鲜嘅事咯。我去咯，我反而头先杨怡嗰个讲嗰个长途车，我谂起几样，我去嗰个。 内地嘅系细个去内地咧，跟住嗰架车系有厕所噶。哦，系系有啲系有噶。我落地跟住去个系，诶，即系总之佢有个位俾你闩到门仔咁嗰度咧。好细嘅位，好细啊！冇添啊，勾起咗呢个，咁所以啊，我勾过呢个，但系究竟具体一点我都唔。系咪好臭咧？ 唔記得啦。其實嗰個同飛機嗰個有啲似嘅，係<是>差冇冇咁冇咁臭嘅，好過我喺街啊。係<是>飛機嗰個咧，我通常搭飛機，我一第一時間，咪首先當然上機前我屙咗次<的>先啦，機場屙正佢啦，咁然後就提自己咧，如果啲要想屙咧，你好快啲飛行冇啦，你好去屙多次啦。因為污糟。 唔系你飞行冇咯，去屙咧佢未咁多人用啊嘛，你耐咗越嚟越多人用嘅时候就好臭噶，其食飞机嗰个都，呃、虽然佢吸走晒嗰啲嘢，呃、即系佢嘣一声冇晒。睇下你搭咩航空公司啦。唔系家有阵臭味。但系我如果我为咗方便我自己去厕所咧，<是>如果我可以长途机嘅时候，我选择个位好近厕所咯。但系你唔觉得好臭咩？同埋好嘈咯。我暂时黑出 t 系我都未试过啊，因为觉得好便好厕所好臭，我反而。Oh 覺得係最好就係我睇到幾時有人去緊廁所，哦、即係你隨時誒，而家冇人即刻係啦，快啲去，同埋後邊廁所嗰位可以有多啲空間企噶嘛，我長途機就喺屋企喺度拉下筋啊，<的>即係多啲位可以喐下。如果我坐中間嘅機<的>飛機嘅中間咧，哇，好多人要起身又阻住前後，有人又行咧又褪開，咁我就覺得會好啲。你情愿坐嗰度？ 比较近比较近后边，<的>即系惊，之后边系厕所嚟，厕所嘅，唔好错失去厕所嘅机会，系啊，会好啲咯，我比较。 都系嘅，即系方便啲咯。坐嗰度就知道比好人啊，快啲去。不过嗰度就好嘈，同埋好多唔你会屙完屎嗰阵时就哇好臭咯。暂时未有啊，touch wood，touch wood 啊，真系。因为我最惊系嗰啲去完咧，道门咪开开，跟住就未冲咗出嚟咧，就山嗰下就爆晒啲泥出嚟我未试过推周咁样推咗出嚟，我未试过。诶，我谂起咧，除咗搭飞机啦，我都搭过高铁嘅啲。 嗰啲先恐怖，嗰啲先正，恐怖噶。嗰啲咪又好细咯，又系好。同埋啲人中意企喺厕所门口噶，企正喺门口。系啊，等噶，等你噶，好恐怖噶，都好，因为好难，因为其实都好好细个空间，佢系、啊、要<確>。所以咧，佢冇俾人打尖啦、啊。我成日其实咧觉得咧，诶，我好想好似男人咁屙尿。诶、欸，其实我想讲，我系可以企喺度屙嘅。 哦，啊、好神奇啊，可以噶，但系点聊啊？Oh, 你其实系咪男人嚟嘅？系 <laughs> 我冇嘢嘅，系我冇病嘅，OK。 只系我系几时开始可以企？我可以企屙啫，如果选择嘅情况下，因为有阵时啲厕太污糟啦。嗱，女男仔我唔知啦，女士大家都好清楚，就系你唔会坐喺嗰个翅板噶嘛，就系凌空噶啦，凌空屙啊嘛，系咪？但系凌空定噶啦，凌空屙嘅有阵时就可能你冇力咧只脚，系啊，呀，屙，但系凌空屙唔到屎啊，只可以屙尿。同埋凌空屙咧，好容易一个坏处就系你会肥，做咗人都系个翅板就肥到啦。系啊，会噶。我觉得肥到之外，佢仲会流落你嘅大髀，会即系。 一不小心系啦，或者整收少条裤咯，系条裤咁样就水裤嗰阵时先惨。冇错，所以我就发明咗。点解我可以骑住我咧唔怕讲俾大家听啊？系啦，点样唔怕？系啦，就系咧，个士我咧行入少少，make sure 啊，我屙嚟咧已经跌咗落个屎塔度，直上直落。同埋我直头我会除咗自己条裤同个 under。哇，好大工程啊！呢个攞住。 咁攞完之后，攞咗企喺度，我而家，我唔想掂到佢啊嘛。系佢唔想赖到佢。明白。系啊，真系啊。咁着裙方便啲。冇错，我都试过呢只着，太好嘅着裙就，就系我都拉轻啲起自己条 under，跟住先。好啦，而家我哋咧用一言语嚟形容呢个动作。嗱，我心我心里边有个图像啦，我唔知讲出嚟系咪咁啦。系。但阿牛应该系用一个诶打开只脚扎马嘅形式，唔使扎马噶，唔使扎马，企入啲啫嘛。系咪？咁啊，但系你都系开佢噶。 咪喺个屎塔做少少屎塔诶，嗰个马步咁，系马步要稳，跟住就屙咯。咁你就搞掂啦。系啊，跟住你当然手已经有次次屙完，即刻清理完之后再着翻你嘅裤又可以。唔稳嘅人系唔适宜做呢件事，其就唔使扎马噶，因为你唔你唔系猫，你企企中坐喺上边啊嘛，大字形咁打开啦。系啊。 呢、这個甩色用於喺郊野公園，因為咧郊野公園嗰啲廁郊野公園我寧願講唔該借名。唔係你有冇去過？唔係嗰啲誒，即係嗰啲流動公廁啊，廁哎、<呦>都好差㗎。係、哦、啊，因為佢入邊係好黑㗎嘛。係啊，跟住咧佢打開之後咧，下邊係旱廁，即係佢冇水、啊。係啊，就咁、是、咯。跟住我我有我記得有一個去 camp 嘅廁所咧，好多人排隊去，因為都係得一個啦。然之後咧下邊你真係唔好，我、哦、真係小心。我荒<不>、啊、山野嶺。唔<不><樣>小心睇到你真係有少少企唔視。 <laughs> 因为咧，我见到下边系有厕，我谂系一个屎山嚟嘅，劲啊！有厕纸啦，有屎啦，有虫啦，乜都有。<laughs> 你哋有冇见过？即系我听你讲呢一个厕所，谂起一个厕所嘅。但系咧，我我咁我有时咧，我会翻诶、呃、我阿妈乡下咧，<是的 S 3> 就比较偏僻少少嘅。咁嗰度嘅厕所我系唔去嘅，我去到嗰度系唔屙屎唔屙尿嘅。 咁咧就系，嗱，你知道你有冇见过大陆养猪嗰啲地方先？有，即系即系有一个有有个屋檐，跟住有个门入去马槽咁咯，跟住得两条木出世，得两条木噶咋？系下面全部都系屎嚟。哦 no！我仲听讲过咧，因为呢啲乡下都好多嘅，咁我就识一个亲戚嘅朋友咧，系个仔跌咗落去死咗。 哇！呢個好慘啊，即係嗰啲屎埋咗佢。係啊，你呢個情形有一個去廁所嘅感覺。有個小朋友講大話，第二日佢死咗。有個小朋友去廁所，但係佢冇出過嚟。但係我唔係因為咁，佢係真係好。佢係咪唔小心踩中咗個窿嗰啲啊？跌咗落去。得兩塊板嘅啫。企唔穩。你我諗喺日本有一個有一個凶案都冇有條屍屈咗喺廁所下邊 U 型嗰度啊嘛。係啊，最屈係佢上面有好多蟲嘅，白色嗰啲。得㗎啦，明白㗎啦，我哋明白嘅係。

好，同大家报报天气先吓。而家嘅气温系二十三度，因为我个冷气开咗二十三度。而家出边系天晴怪，因为我间房冇窗，只系有灯。跟住补眼瞓啊！聽做乜啫啦？做乜啫？Channel 对黑眼瞓确有功效。好啦，翻翻嚟之后呢，我就想问下两个主持人。 啊！少少問題啊，係關於我嘅經驗，好驚！又有咩死咗啊？二揀一，又有唔係喺廁所死咗，係你嗱。首先你嘅身上冇帶到電話，然後嗰個廁所不嬲有廁紙嘅，但係今日冇。然後你呼天不應，叫地不聞啊！呢個時候你點樣想問翻你啦？大定細先屙咗，梗係大啦肥、啊、肥。肥 O <Okay>. K，然后你系喺工作期间，你要尽快翻翻去岗位，翻翻去岗位，即系赶时间嘅，系啦，即系唔可以一路坐坐到咁你哋会点样选择？点样去解决咧？<laughs> 啊，你会点先啊？你先，我先啊？你谂到未啊？我谂到噶啦，<laughs> <是的> <laughs> 我冇试过啊，真系谂到先。留咗朋友咧，<笑><笑>我朋友带朋友问啦，我朋友通常最自己就系最后一朋友啦，<laughs> <是的> <laughs> 用翻自己条 under 嚟问。 好、oh,，OK，呢个都不失为一个嗱、啊、，under 一边就系、是。 即系出边个面冇干净啲，即系你唔系本身着紧个别，我会反住佢就清洁咗，就将嗰条 under 抌咗佢，系然后着翻条裤，或者着翻条裙，着翻呢个我都有谂过嘅呢个解决方法，呢个都唔错嘅呢 n 都唔 r 咁我想问下，你都未讲啦，呢个厕所里边嘅格式系点嘅咧？想唔想严谨啊？嗱，我去咗嗰个厕所咧，并唔系有人嘅厕所嚟嘅，哦，系去咗一个类似 baby room 嗰啲厕所。等下先，你未拣哦。 我问佢，你话而家我发生呢个厕所系？系啦，冇得问隔篱啫。我就话佢，我可能叫人咯，喺隔篱。总之叫夫天不应，点样埋唔埋？前洁妖系啊，系得一格嘅啫。快啲啦！底裤我谂可能我都吹向你呢个选择。屌，唔系用咩啫？咁你身上面嘅话，一系咧就唔揾咯，唔揾啊！哇，好厉害，唔揾会痕。屙完屎唔揾，之系会痕。系啦，我会咁，一系就唔揾，然之后又着翻嚟裤，翻出去攞翻厕纸，再翻入去清洁。 咁但系条底裤都要掉咯，咁啊，咪都系掉，佢都掉咗啦。系啊，我意思我会 check 翻个位，扮冇嘢，一系就如果唔用 under，用物咯。系咪咩？嗱，物呢个选择就系我嘅选择啦。哦，即系你试过啦已经，冇错<錯>，呢个真系发生喺我身上。啊、而当日咧，我系冇带到电话入去。 咁而 Y Y 咧，唔系我有带到电话入去嘅，我打俾佢，佢唔听我电话。<laughs> 原来系我系咪？Y Y 成日唔听电话嘅，系啦<是>、啊 <laughs> 啊，佢冇听我电话。我留言你要快啲翻去做嘢。咁我唯有就使用咗物嘅。哦，事情留言系啦，咁啊得翻一对物啦，系咪？系啦 <laughs>、啊，就变咗一只赤脚。<laughs> <laughs> 但好过冇底裤嘅，跟住呢个时候就，诶，点解你冇、欸、一只袜嘅？哦今，今朝唔系因为点解我会话袜系 second choice，所以到头嚟袜咧好多汗啦、啊，好污糟，哦、即系咁本身底裤本身就系咁噶啦，你已经包紧你度，<是>即系反转佢咁就快啲，<是>我都有反转到到，咁我就唔揾屎出翻去攞次次再翻。好犀利佢，好劲！<laughs> 你第一名 winner，我 <laughs> <入了> <laughs> 意思我翻入去翻兜再抹啊嘛，嗯、即系你讲喺呢个厕所屙屎。 攞電話，我試過一次同我嘅誒朋友啦，去街啦，咁樣我哋就好放肆咧，喺街下食咗好多嘢，可能又食誒，呃、<laughs> 又食咗芝士面啦，跟住又飲咗華田啊，跟住又食咗甜品，又食一食 cake 啊，又飲朱古力啊，即食咗好多垃圾嘢之後，去到一個商場嘅時, <Okay. S 1> 時候，個商場乾淨嘅，嗰個時候喂唔得啊，我搞肚痛啊，咁啊過好你入去啦，我等你啦咁啊，點知我狂屙啊，即係射嗰啲。<真 S 1> <真 S 2> 唔係啊，係狂屙屎啊，好多屎，搞肚痛啊，係我話我就係講，我好似有電話就佢講，喂，我唔得我真係咧好痛，狂屙屎，佢仲問我嚇你有冇事啊？即係買啲咩誒嗰啲咩保濟丸啊，係啊，嗰啲仲有講止嗰個叫咩？鯊魚派，鯊魚派，我連解質啊，誒保抗力，保抗力，係，佢生生我唔使，我記得因為感而屙咗好耐。 咁跟住咧，好肚痛，屙咗好耐之后，嗰个爆晒，即就成个屙到好攰，就因为食得太多嘢，我想系咪好臭但系好似有电话，如果唔系我同我个 friend 就嚟揾我噶啦，即系话我个朋友晕出嚟边呢个 situation，好似好熟悉，系啊，真系好辛苦。咁啊，你你屙完出嚟咪好臭咯？唔理啦，已经扮冇嘢系咪？平时其实讲真，平时我就算唔系话，我唔系嗰啲一定要翻屋企先开到大嘅，只要嗰度系干净。 我就可我就可以噶啦，其實都係嘅，因為我<不>我都聽過有啲人咧，佢唔喺街屙屎嘅，有冇聽過？我以為 Y Y 你係咁啲，我唔係我而家都。 佢枯松咗噶，近年我佢以前好似系嘅，但系佢忍住唔去嘅，跟住翻屋企先去。但系如果好似头先阿我咁讲咧，嗰个地方都系诶，即系企喺你嚟咯。系啊，要拣嗰几个。如果你喺街咧，就真系有时难啲。譬如你话哦，去诶，例如旺角你突然间肚痛，想去厕所你会有个压力咧，因为好多人噶嘛。咁你屙完屎出嚟，即系又多人等啦。你惊边个睇到你屙屎？系啦，边个闻到阵味？最好咧就快啲屙完就快啲冲厕走啦。简称屙快屎。 系啦，同埋咧，我发现你头先讲话凌空屙咧，屙啊，凌空屙屙唔到屎，所以咧果屙屎好麻烦，要铺晒啲嘢铺厕纸嘅嘢，系啊，大铺得嚟可能都真系有出边好多人咧，你就会觉得同埋唔知大家屙屎屙屎嗰个、啊、<laughs> 问题就系咧，你屙咗跌落嗰下嗰啲弹起嘅水咧，掂翻个屎窿，好惊啊，我都好惊噶。 所以我聽過有人咧係會喺嗰個襯紙嘅水面鋪襯紙啊嘛，日本人咁咧就唔會彈起水花咯。同埋 <是 S 2> 我聽過台灣嘅小 S 教過一個方法，係咩啊？就係、是、咧，誒、呃，佢嘅 situation 就係佢將要同佢嘅男朋友可能喺一個好有情調嘅房間咁啦。佢、啊、就去個廁所先，佢就驚自己屙尿嘅時候咧會放埋屁，有時會放鬆咗、啊、會啲氣體，佢驚核突咧，佢就點好咧？咁呢個時候佢就諗起好似係大 S 教佢就攞。 接一张纸巾，咁咧你将块纸咧揿住你个屎忽个窿，跟住先屙尿，咁就可以令到佢就算屙咧，啲啲屁咧就会经历纸巾咁嘛。咁我手咪好臭，即系佢意思系咁样屙咧，就唔会系噗噗噗即系唔会有咁声嘅，系啦，就减低嗰个。咁你有冇试过啊？我冇试过。 好高技巧，同埋<我>当时要好多睇嘅<的>时候觉得啊，真系得嘅咩？但我冇试过，<的>因为我未去到佢呢个情能讲真，有阵时出去去厕所都唔知屙咗是蛋啦，<的>大家都系咁噶啦，就冇 care 呢件事。但系我觉得佢呢个方法可以试下，大家如果惊嘅话，嗯、因为就好有技巧咁样，唔好掂住你只手，如果你试咗，系轻轻按住嗰度，然之后先至屙尿。 好<很>难哦。咁就算你屙咗，系啊，有屁就随啲散开咗，就冇卜卜卜卜卜咁核突。不过我谂可能佢哋吹向，因为日本人好讲究呢啲去厕所嘅礼仪。佢台湾人嚟嘅，台湾人都系好中意学习啲。咁咧佢就即系日本人就系话咧屙屙尿嗰阵时咪好多尿嘅声音咧，为咗掩饰佢去又开水口啊嘛，或者系开水口啦，有啲人啲咧，啲有啲人话厕所有音乐系因为咁解。系啊系啊，同埋咧。 其实真系有，我听过有人就屙尿嗰阵时冲刺咯。 咁就遮掩嗰啲聲但係我唔中意啲水彈到自己喎。會啊，而家我覺得基要衛生，疫情嘅問題應該唔會人咁做啩。唔係唔係唔係你想咁做，係你唔小心會咁樣啊嘛。飛咗啲水出嚟，即係我下潑我下，誒即係撳個水掣嚟屙尿遮住啲水聲啊。但係如果你屙得長嗰個點算啊？唔知佢 hold 住。唔係可能有啲人咧仲勁過個衝刺聲嘅。哇！妖，我話聽有，好咪聽過。嗱，我就聽過有個人咧嘅衝刺聲咧，最近聽到。 嘅都系，哇！佢佢屙尿嘅声音简直好似有冇嗰啲咩长江三峡嗰啲堤坝，<噗> <laughs> 直情好似咧消防喉，一白色大笨象奔腾。咁 <laughs>、嗯、我心谂，嗱，我听到啦，就哇，点解会咁急嘅？佢嗰个急嘅程度咧，仲好长，系拉好耐。喂，唔系一次、啊，系每一次遇到佢，佢都系咁。嗰个人咧，我哋喺呢度嘅录音室嘅厕所咧。 即系录音室嘅 office 喺出边咧系有个人系咁嘅，我唔讲俾你听系边个啦。好啦，嗰个人真系好恐怖啊，系咪啊？杨怡都听过，哇！佢爆嗰下，我成觉得咦，佢系咪应该系忍咗好耐？我一听到就知咦，阿边个边个？系啦，边个嚟咗咁？所以有阵时候一去厕所真系一个学问。诶，即系有阵时又好就，一方面自己想方便嘅，又唔想样衰，跟住顾忌好多嘢。 有卫生嘅，系啊，卫生问题同埋诶，厕所有有礼仪啊，唔好讲嘢啦，系咪？系啊，仲系啦，厕所第一大要就千祈唔好喺厕所讲嘢，冇错，唔好讲是非，冇错，你唔知道边个屙紧，或者边个喺门口等紧想入嚟，冇错，呢个呢样嘢唔知大家有冇试过中招咧？ 诶、呃，我中学嘅时候中过招之后，我就每一次咧，当我同一啲诶啲女仔啊，好似 opening 啊嘛，成班喺厕所，<是的 S 1> 每一次我都会提大家，唔好讲嘢，唔该，系唔好讲啊！我都试过出去招嘅，出去先讲，就系试过我有同一个朋友一齐去厕所，咁我哋未去厕所之前，可能已经倾谈紧一啲事情啦，咁啊一路你好自然咁一路倾谈，一路就行入去厕所啦，好啊，坐尿啦，屙尿啦，都继续倾谈，<laughs> 高谈阔论，跟住之后大声讲，大声笑啊！ 然之后好啦，笑完一轮之后咧，好啦，屙完出嚟嘅时候，我哋发现，而我哋讲紧嗰个主角就喺度洗紧手，咁样定唔知点样，即系佢就程喺度。系啊，之我哋两个就静默，然之后洗手先。同埋厕所有阵时嗰个回音比较大，可能嗰个人唔系喺里边，佢正啱想入嚟，或者佢喺门嗰排嘅人听到，佢已经听到啦。系啊，所以成位，唔好讲啊，厕所出去先，好烦啊，唔争在嗰一阵。系啦，自此之后咧，我哋入。 即係入廁所，我都會警惕自己。譬如我哋一路行一路去廁所嘅時候，得咗噶嘛，就一入落去繼續，跟住就嗯好啦，屙完先啦咁樣樣。係啊，我話唔好講。我仲試過有一次係我同個 friend 屙，佢屙嘅，佢我唔係屙茄汁，即企喺出邊等佢啫。跟住佢又不停喺度講嘢啦，咁佢佢冇講人名嘅，O.K. 佢講嗰件事啦。佢好大聲叫住，係啊佢啊，跟住我就秒叫停咗。我嗌人名，因為嗰個人已經嚟咗啦。嗯。 或者嗰条有个 friend，即系我哋讲紧 C C 嘅 friend 啊 D 啊都有个 mute，跟住全部佢就知道停咗啦。但系会唔会太 sharp cut 咧？冇啊，咁佢起码听到佢诶做咩？我要去厕所咯，我死都唔讲嘅。你有冇听过有啲人咧喺厕所讲电话？我好，所以我好怕人哋喺厕我屙紧嘅时候打俾我噶。系啊，我咪 cut 佢所以我每一入去厕所咧，我假设我拎个电话，我就将入边咗静音打俾你。我变咗静音咯，我唔好俾佢响。总之，我快事。

咁就唔知喎。嗯，我阿媽以前咧細個，我喺廁所咧，佢就屙屙尿啦，屙尿就，屙尿都要有 background music。但系咧，我想講咧，你知唔知我阿媽屙屎都有 background m u s i 嗯，係啊。譬如你屙，你知道細路咧，其實唔係一入去就屙到屎。係啊，佢要諗啲嘢。係啦，跟住佢就話：嗯嗯，屙到未啊？嗯，我即刻冇晒啊，屎都掃埋。啊。但係細個你唔識講噶嘛就。 咪得啊！你應該同個阿 <laughs> 媽,媽，你唔好嘈啦，阿 <laughs> 媽,媽你節省少少啦。奇怪，我而家都聽到有有我坐喺商場都聽到有家長唔係，我聽到真係有家長依然都係會係咪屙尿啊細佬你屙啦？就係啲男嘅小朋友咧，有啲媽媽戴住女廁屙都算，我試過都真係好離譜，就係佢咧太多人我叫佢塞得盤屙。 诶，哎、男仔啊，<搞>但系应该有人会闹噶、嗯。当时咁啱冇阿姐喺度，有冇、哎、搞错啊？男仔追咗佢啦，系啊。不过咧，我我觉得即系其实，但系你好难做嘅。譬如有阵时一个妈妈带住一个男仔嘅系啊，佢都好嗲气啊。咁佢、嗯、应该点样等佢去厕所你都、哎、明白小朋友忍唔到啊，唔想佢赖啊。系咁，同埋我听过啲好搞笑嘅对话，就系咧，可能又系妈妈带个细路啦，咁、啊嗯、我哋喺隔篱啦，跟住可能个妈诶，通常小朋友屙完噶嘛。 咁佢度，妈妈就可能你你听到话嗱，妈咪系啊，跟住嗰个小朋友就好度讲嘢啦，佢就话诶我要开门，跟住呢度咩嚟？咁样即系喺度讲，喺度描述一啲，跟住好尴尬，我听到，跟住佢阿妈仔有冇听过佢啊？妈咪你唔屙屎啊？应该系整蛊佢啊，系咪？整蛊之板佢啊，跟住佢阿妈就诶你唔好拱门啊，妈咪未得啊，咁样样咧。 因我就觉得好好笑咯、啊、呢对或者调转嘅，有啲阿妈喺出面嘅，有啲系、欸、得未？你玩啊啦，啊啊啊你真系欧元，初元好出嚟 <laughs> 我 k 啦，咁咪佢就会诶唔闩对门，跟住话得未啊？ 我試過係有啲略大少，可能佢嗰個係女仔嚟，可能已經小學啦，二三年班，佢就屙啦，佢班就好啦，開門屙，跟住佢就你可唔可以閂門啊？我覺得其實都係好肉酸嘅，即係怕醜。而家啲人好早熟㗎，同埋都唔係幾好。其實應該咧，我覺得啲誒廁所咧整一啲小朋友獨立廁格咯，即係可能有兩格係細路，好細㗎，而家有㗎，自己去。即係譬如媽咪就啊，阿媽都係唔俾佢一個人去嘅。 可能佢要唔佢啦。我觉得其实几好。以前我我唔知之前大家有冇听过就系我咧细个晕咗喺嗰个厕所嗰度。点解嘅？因为俾、那個、人晕。唔系啊，嗰、那个时个系我记得嗰个系哈迪斯嘅厕所，即系食嘢。诶，好似同我妈同我家姐,姐去食嘢。 跟住我就喺个厕所，咁我佢喺屋企附近啊，佢话佢锁喺自己屋啦咁样。跟住咧，我锁完之后咧，我就洗完手之后，嗰个厕所咧入边系得一格噶咋，即系打开就可以屙，同埋<是>有埋个洗手盆咁啦。系<是>，咁我洗完手咧就我扭咧扭唔开嗰个厕所门，个锁坏坏，个锁坏坏地，佢唔系嗰啲而家踢起，佢系真系个门扭开嗰啲啊，以前只。 有粒滴揿<是>我锁嗰只，开唔到，佢手又湿啦。嗰系咪手湿咧？跟住我就整嗰个手再扭，扭唔到啦，缩咗<是>，缩咗好惊啊！其实大叫啦，其实我记得大叫，但系咧发觉咁细嘅空间系大叫咧，系啲声系出唔到去噶嘛，哦、其实。 我搞咗好耐冇個窿嗰啲咧？冇噶木門嚟噶。有啲門咪下邊有啲一格格一條條通風嗰度嘛？我都唔記得自己揾咗個紙仔出去咁啊！你邊有紙啊？我！我都唔記得暈咗幾耐。總之最後居然係個職員發現打開門救翻我。可能佢諗住洗廁所就發最有趣嘅係我屙，我俾人救完之後出翻我媽都唔知我暈咗。哎屙咁耐㗎，屙屎啊！哎搞乜嘢咁耐奇怪，我就誒咁所以之後又好，其實有啲驚㗎。 即係我唔敢去嗰啲殘次嘅有陣時，即係好似我咁中。我驚開唔到啊！即係真係又係一個陰影。殘不殘次我唔中意去㗎。Gathering 係咪？係。喂，但係嗱，我細個咧做兼職嘅時候，真係聽過嗰個商場咧，成日有管理員去趕嗰啲廁所入邊嗰啲 gathering。 哦，有啲系嘅，特登去殘廁度，唔知搞乜噶嘛。系啊，原來好多污糟嘢，真係好污糟。其實好污糟嘅殘廁因為好多人咧，其實講真，有幾多個人真係雙殘使用殘廁啊？好、嗯、少咯，全部都係正常人屙。全部都係唔想排隊而睇下殘廁可唔可以屙咧？係啦、啊，冇、啊、錯啦。<laughs> 所以我覺得殘廁嘅功用咧都唔係真正嗰、那個，所以啲人咪去驚到零咯。<laughs> 唉，所以咧其實廁所呢樣嘢係我哋不可或缺嘅。 但系有阵时候又发生好多趣事，亦都好多尴尬嘢，都系好多奇怪状嘅嘢发生、啊。总之有屎嘅嘢咧，我都知道好多。我知道，但球我急嘅时候一个干净厕所正上上，正常常，唔好屙就得噶啦，系最重要。同埋希望上一手唔好屙落周围都系，或者啲个门有有啲屎啊咁样，真系个门有啲屎，即系佢点屙咧？我哋试过中学嘅时候，嗰啲厕所个门有屎咯。 咁睇嚟嗰位朋友，跟住個校嗰個好似誒哈利波特飛七咁嘅校工，就 <laughs> 大發雷霆咁喺度唔話人之外咧，<laughs> 你唔會覺得咗廁所後面個病嗰度挨住嗰度，有時都會有廁所有屎嘅咩？咁彈起可能其實點樣可以？ 我度想，我真系好想知道，我哋要揾加利略研究下，我哋企喺度屙，我哋要请诶呢个物理学家，即系佢点啊个屎忽对住嗰个门度。好啦，我哋会征询下物理学家嘅意见，再同大家讲，会弹咗喺度跟进翻呢个史博士。希望大家有一个愉快嘅鱼翅经历。拜拜，拜拜。 Yo, what's up?